Hong Kong Bus Podcast。歡迎大家收聽第1006集嘅 HKPUG Podcast。我哋今晚繼續係4位主持人，咁係為大家主持呢個節目嘅。咁就首先有我 William 啦，咁跟住繼續點名啦。Amanda，Hello，Max 喺度，同埋山哥哥 ，Hello。好啦，咁就點完名之後呢，咁我哋開始呢個節目開始啦。係啦，冇錯啦。咁會務今集就暫時沒有，好似冇乜會務係咪啊？好似我哋冇乜會務係咪啊？即係茶聚幾時到啊？我哋茶聚數下先，下個月嘅7月4號晚，7月4號哦，7月4號都仲而家數得嚟都仲有2個禮拜喎。係啦，2個禮拜都又唔係好耐啫。嗱，即係下個禮拜就係噶咯。我哋嘅7月份茶聚啊，7月份茶聚又1個月啦。啊，唔知大家有冇買啲咩新嘅心頭好啊？或者喂，到時會唔會可以大家攞部 Switch 出嚟，大家連下機啦吓？即時可以啊。同埋而家 Switch 可唔可以海外咁樣 remote 咁樣一齊打機得唔得噶？點樣海外 remote 打機？即係譬如你哋打緊，我又響海外度 join 埋一齊打玩 Mario Kart 咁得唔得噶？哦，不嬲得啦。我哋其實上次茶聚嘅時候喺 online 茶聚，我都同阿 Wilson 打咗鋪 Mario Kart。哦，係咩？哦，咁咪繼續咯，係咯。我仲諗住我話今次過嚟茶聚嘅時候，大家會唔會可以即係世界各地嘅唔同地方、唔同時區嘅朋友呢，就一齊喺度打機啦！啊，原來唔使喎，原來我哋上次已經做咗咯，你啊，咁啊，我今次應該會多啲人嘅，應該已經買咗機係咪？上次阿達姐就即係喺現場嘅時候都仲 download 緊隻 game 係啦。咁今次1個月之後嘅時間就當然係大家啲機應該都搞掂晒啦。除咗好似係台灣嗰邊就去7月10號先有機係啦。咁但係如果已經喺香港或者即係呢首批啦首批6月5號買到機嘅朋友仔，咁啊應該都已經玩咗差唔多1個月咁樣咯。係啊，係咁啊，所以大家即係有興趣嘅都可以帶埋自己部 Switch 2啊，翻上嚟。好似 One 同 Two， 咦？如果玩舊 game 應該都可以大家通到嘅吓。但係新 game 就好似即係新機限定 Switch 2限定係啦，係啦，即係 Mario Kart World 就係 Switch 2限定嘅 game 嚟嘅。咁有啲舊 game 咧，咁就會即係你 Switch 1即係玩到嗰啲 game 喺 Switch 2上面，當然可以繼續玩同埋對戰啦。即係可能我哋唔玩呢個 Mario Kart World 咁啊，如果要所有人一齊參戰，可能就係呢個 Mario 呢個 Kart 呢個8 Deluxe 係嘛？係咯，咁可能用嗰個玩可能都 OK。係啦，都可以嘅，可以遷就下我哋海外啲未買到機嘅朋友仔都未定啊嘛，係咯。咁啊，除此之外就大家都係可以試下唔同嘅一啲新嘅 gadget 啦。咁啊，達姐啊，成日都唔知買埋晒啲古靈精怪嘢噶嘛，我見你係啦，到時唔知有冇啲新嘢攞嚟睇下。我今日又買咗啲嘢，係。又買咗，買咗支咪，好似唔係天線，唔係嗰部風扇啊嘛，唔係。哦，唔係，買咗無線咪。OK。哦，喂，但係呢啲冇得到時試噶係咪啊？都可以試噶。嗱，你係咪帶埋去先啊？現場訪問大家，現場訪問大家攞嚟。係啊。哦 OK。佢可以駁手機噶。甚至乎其實你可以試下，到時個 Jitsi 可唔可以用 external 咪，因為佢係應該 USB-C 嘅 receiver 嚟噶嘛。嗱，都係喎，試下先。
但係你如果你用 iPad Mini 可能就爭啲啦。佢有冇未必咁多 option 俾 Lightning 你揀。嘅 adapter 或者係兩個都有，兩個都有。7C 同 Lightning 都有。係咦，咁啊可以。佢唔使 Lightning 啊，你部係我部6嚟嘅。哦，唔係我部 Type C 嘅嚟。唔係 Type C 係咯，六係 Type C 嚟噶嘛，係咯。咁啊用已經，但係因為 iPhone 唔係應該係 iPadOS 嗰個即係限制可能係大啲嘅，即係佢啲我未必真係可以用到。26噶啦，我已經，所以應該好易。我已經有得揀 source 啊，係已經有得揀 source。係咪啊？OK，好啊，咁啊，到時可唔可以試啊？係可以嚇，到時可以。所以大家啦，留意下啦，下個禮拜我哋應該就會公佈報名嘅詳情。咁啊，大家記得就登記啦。同埋咧，大家如果喺海外嘅朋友仔話冇辦法去親身參與咧，都可以參加我哋網上版。網上版我覺得而家越嚟越熱鬧，同埋你見我而家網上版我可以即係比較戰鬥啲啊嚇，可以同你玩耐啲啊，咁啊，所以到時大家就一齊可以，就算實體傾唔到偈咧，網上都可以傾下偈啊！大家一齊咧，一齊見證啊！7月5號凌晨4點18分，呢個世界有冇事情發生啊？因為講下，咦？我哋有冇日本嘅朋友仔咧？日本嘅朋友仔，咦？你爆炸咗啊咁啊！或者唔係有台灣嘅朋友仔，好似講啊，唔係喎。但係如果台灣有事，好似香港都有問題嘅，好似話連埋一齊噶嘛。咁我哋睇下，係啊，睇下有冇事啊。係啊，睇下，咦？香港嘅朋友仔，大家可以保平安回答啊！香港朋友仔回答啊！香港朋友仔回答啊！咁啊，慘啊真係，係啦，到時睇下點啊嚇。咁啊，所以好啦，嗱，即係大家記得就下個禮拜咧，阿新師傅你會擺翻條 link 出嚟，同埋佢會執翻好，即係開放翻俾大家咧去登記啦。大家就千祈唔好錯過啦。咁啊嗱，講完我哋會務之後咧，咁我哋就梗係直入我哋嘅 Tech Talk 環節啦，係咪啊？係啊，喂，新師傅。我哋大家都用緊嘅 WhatsApp 咧，好似冇口齒喎。係啊，咁話說咧就話即係呢個喺呢個2012年嘅時候咧，咁佢哋就出咗個 post 咧喺個 blog 嗰度咧，就話佢哋係唔會賣廣告嘅。咁嗰陣時候應該就係咪未賣盤？應該呢個 WhatsApp 係未賣俾 Facebook 嘅時間啊嘛，係。咁跟住依家咧就係即係終於就冇口齒啦，終於就要即係佢就終於要賣廣告啦。喂，賣咗盤之後，嗰個人都唔係多人啦，係嘛？係，咁當然啦，係啊。咁係塞卡要賣廣告就要賣廣告噶啦。呢個都冇咩太大嘅懸念啊！其實即係如果大家知道呢個 Zucker 嘅即係嘅性格咧，咁其實即係你見到成個 Facebook 都係一個即係賣廣告嘅廣告雜誌嚟噶嘛。係咯，佢成個平台都俾人好詬病，就話佢即係對用戶嘅私隱只係愛嚟賺錢嘅工具只係用嚟賺錢嘅啫咁所以佢邊度有用戶私隱㗎？係咯，Facebook 係唔講用戶私隱㗎嘛，係啦，咁所以就真係冇辦法。咁WhatsApp 咧，咁佢就將會喺邊度賣廣告咧？咁原來咧佢就會喺Status 嗰度賣廣告。咁咧當啲用戶咧係即係好似。即係唔知大家有冇用過 Status 呢個功能咧？即係呢個喺 WhatsApp 相對少啲喎。雖然我見有啲 friend 一兩個都有用嘅，但係係啊，有啲朋友仔好中意噶嘛，係咯，又唔係大多數人。即係每日 post 下啲動態咁樣，聽大家知道會發生咩事嚇。即係好似當 Instagram 或者當一個 social media 咁用，咁但係好多人都唔會咁用啊！我唔知即係係咪即係有朋友仔係話好經常用幾百個有一兩個咯。我 contact list 度有幾百個人，但係得一兩個人都係會有 update。
係啦，咁所以就嗱，首先第一件事就係個 status 嗰度就會有廣告啦，即係佢碌下咧，咁就會見到可能係有個係有啲人落嘅廣告啦。咁但係即係呢一樣嘢咧，即係除咗就話啊落廣告就落廣告啦，咁但係問題就係話佢會出咩廣告咧？咁就其實就好睇你嘅。即係佢收集翻嚟嘅資料啦，即係佢對你有幾認識啦，係咪？即係 Facebook 就梗係會 target 翻你本人嘅，即係佢手頭上嘅 information 嚇，咁啊去針對翻你去賣廣告啦。咁喂，但係佢又聲稱唔會用你對話內容嚟做嘢喎嚇 end-to-end encryption 噶嘛，咁佢係喺邊度知道你其他嘢咧？咁如果你有用 Facebook 嘅話咧，咁其實或者你呢個 WhatsApp 係即係有任何同 Facebook 係啦，有同 Meta 嘅其他服務有任何關聯嘅話咧，我諗佢都有辦法去楞得到嘅。即係雖然就話喺 WhatsApp 裏邊嘅對話咁係 end-to-end encrypt 咗嘅，咁但係即係你其他嘅活動嚇，可能你 Facebook 上面嘅活動，咁佢係會知道啦嚇。即係又或者即係你可能喺WhatsApp 裏邊 click 一條 link 係咪？咁跟住跳到去 Facebook，咁佢咪知道你呢個 WhatsApp 嘅用戶係某個 Facebook 嘅 user 咯，係嘛？咁其實佢一定愣到你嘅，即係爭在就話佢係唔係直接地透過即係 WhatsApp 嘅對話去了解你，其實佢係唔需要用 WhatsApp 嘅對話嚟知道你嘅一啲嘅 information 嘅。其實你好多，你只要 access 到 Facebook， 咁其實或者 IG 或者 Threads，佢就已經可以建立你嘅 profile。所以Facebook 或者 Meta 啦，佢嘅對你嘅了解咧，即係我諗係即係難以想像地係咁多嘅。可能你自己都冇咁了解自己，因為你 click 嗰啲 link， 佢其實記低晒嚇。你可能開個 Instagram，睇過某啲乜嘢嘅 content， 又或者你授權過嗰啲 app 咧，攞你 location 咧，跟住你行過某啲廣告商指定嘅位置啊，即係你成日會懷疑嚇佢係咪偷聽我講嘢，但係可能唔係嘅，可能係其實佢唔需要偷聽你講嘢。係啦，可能你行過譬如我係賣呢個化妝品嘅，咁你可能行過嗰個化妝品平時嗰啲標榜賣嘅地方啊，嗰啲見過某啲嘢咧，咁咧佢就可以投放行過呢個附近嘅人咧，咁就俾呢個化妝品廣告你佢睇啦。咁如果又符合到女性啦，又係唔知幾多歲至幾多歲之間啦，咁你又中咗嘅話咧，咁就可以你無端端會見到點解我係又見到呢個嘢嘅咁樣感覺又出翻嚟啦。係啦，咁所以即係喺 Meta 或者即係 Facebook 嘅呢個眼裏邊你就係一個被 target 嘅對象啦，咁你除咗會喺 status 嗰度見到，即係嗰啲人嘅 update 裏面會見到廣告之外咧，咁一啲channel 啦，即係因為Facebook 即係 WhatsApp 佢其實入邊有一個 channel 嘅功能噶嘛，即係或者 community 嘅功能咁樣噶嘛，咁佢可能會中間會夾咗一啲嘅即係啲channel 啊，係啊，可以發放信息嘅 channel， 佢會推介你即係睇咩 channel 啊，咁呢啲。咁所以呢啲嘅機會咧，咁WhatsApp 都會即係賣廣告去收錢啦，當然。喂，唔知咧，如果裝嗰啲 app blocker 咧，WhatsApp 會唔會永久封你 account 咧？咁唔知啦。即係會唔會做到好似任天堂咁絕咧？阿 Max，
嗱，唔係喎，我又唔覺得係任天堂絕喎。不過呢個咧，反而咧，我就想提醒下大家，即係啲 member 們咧，你知道大家就有啲朋友仔就會好注重，即係喂，我買咗嘅嘢就係我嘅，我點樣攞嚟用嘅，其實你冇理由阻止我，因為我俾咗錢噶嘛。咁咧外邊其實咧香港我諗比較少啲，但係外國咧就好多人用嗰隻 MIG 嘅嗰隻啲 flash card 啦，就係可以插張micro SD 落去，然之後其實佢可以 back up 你部機 download 落嚟，或者係你啲買咗翻嚟佢嗰啲卡可以即係嘅你驚甩壞就咁樣就可以 back up 噶嘛嚇。其實佢就成個 solution 嘅，就話你有個讀卡機咁樣，你就可以你自己買翻嚟嘅帶咧，佢就用佢個讀卡機讀咗隻 game 出嚟，咁然後就係喺電腦度 save 咗一個檔案，咁跟住咧你就抄落張 micro SD 度，然後插落佢嗰張嘅卡嗰度啦，咁然後嗰張卡咧就係裝咗你 back up 咗嗰隻 game。咁咧就可以就係插翻落嚟部 Switch 度，咁可能就可以即係用咯，即係你當係一個 backup 咁玩咯。一餅帶就會撈咗好多隻你 backup 咗嘅 game，咁你就唔使換帶啦，係啦，咁就可以喺度係咯，咁玩。但係呢個亦都變咗一個手做嘅 N 合一咁樣啦嚇。係咯，但係呢個亦都係一個即係令到有人灰色地帶啦，即係啦，老翻咗，即係啲 game 可以我自己老翻咗啲 game 之後就唔使嗰張主卡啦嘛，因為我已經放咗落呢個 backup，呢個 backup 裏邊就可以嚟用啦嘛。咁咧就當大家喺度試咧，哇！咦Switch 2咧裏邊係用到嘅喎，咁啊大家好開心啦。但係好快脆咧，佢哋咧突然之間咧就發現咧，就佢哋部機俾人鎖咗機啦，咁然之後咧就 show 咗出嚟話俾你聽，喂，你部機咧就係有呢個唔合法嘅一啲安裝喎啦，咁所以咧佢就 block 咗佢嘅，咁咧就呢樣嘢係啊，你部機即刻俾佢鎖咗，你又玩唔到噶啦，部機直情即係你 offline 都即刻 offline 都玩唔翻噶啦，咁呢個大家就哀鴻遍野啦，即刻即係你知道呢啲用呢啲卡嘅，咁啊大家即係唔理佢係真係諗住玩 backup 又好，因為可能就真係翻版都好啦，咁有好多呢啲咁嘅朋友仔咧，佢都會有用到呢啲卡咧，就死機直情係變咗磚嘅，咁而家好似就嘅居民就暫時未有即係方法去即係解鎖嘅，可能係咯。咁好似都你都要同任天堂即係講，喂，點解你會咁樣？然之後希望佢可以幫你 unblock 翻你部機嘅啫，至多。咁啊，呢個所以大家喺佢面前，喺佢人面前，你吞咗個 MIG 嗰個 cartridge 啊，吞咗個肚，或者燒毀佢。定係你應該 show 翻晒嗱。我每張卡我都係我真係買嘅嗱，我只係我為咗我自己，即係我驚佢壞咗，咁所以我做個 backup 嘅咋，咁定係我 download 落嚟，我 download 嘅 game 咧，我 download 咗落嚟之後咧，我都係做個 backup，咁我先至可以用噶嘛，咁啊會唔會係咁咧？我唔知啊。佢講啲使用條款係唔俾你用呢啲third party 工具嚟做呢啲。係嘅，其實嗱，你知道部機賣俾你。即係其實唔係好貴嘅啫嘛，一部咁嘅機，咁而且呢一個 console 你見到啦，佢賣咗幾多年啊？賣咗8年先至俾個新嘅 model 你，咁你都可以知道呢嚿嘢，即係買嘅人就咁多，買咗嗱，正如我哋呢度最叻嗰個阿新師傅都係買咗2部 Switch 嘅啫嘛，係咪啊？阿新師傅你總共買咗2部啫嘛，係嘛？即係唔計 Switch 2啊，即係舊上一部嗰個第一代。係啊，2部啫嘛，係咪啊？你8年買2部，即係4年先買一部，你4年先賺你一次錢喎。如果你就話淨係部機嘅，咁佢好明顯地佢就梗係靠呢啲 software 去賺錢啦。咁你將佢 back up 咗，然之後擺落部機，咁對佢嚟講就係一個實際影響嚟嘅。咁不過嗱，都係講翻咧，大家即係尤其呢啲咁嘅即係copy 啊，或者係即係抄啲嘢翻出嚟去做，咁其實都係對任天堂嚟講，你係做咗一個老翻嘅行為嚟嘅。不過咧，佢都小心啲。佢今代 Switch 2
即係做得絕啲咯，係咪？Switch One 冇 block 得咁勁啦，Switch Two 即係會有呢個令你變磚嘅能力咧。我擔心咧，唔單止係即係呢啲咁樣嘅 backup 嘅 cartridge 係會咁樣 block 咧。我驚連嗰啲第三方嗰啲配件啊，會唔會如果你用啲副廠嘅 Joy-Con 2啊，或者副廠嘅嗰啲盒啊，即係嗰啲 docking 啊，會唔會都可以即係令你變磚咧？即係啲機理論上係得嘅，佢應該係 detect 到你用緊乜嘢，同埋今一代嘅呢個 Switch 2咧，好明顯地佢響即係呢個佢哋自己 server 即係同 server 去溝通嘅機率同埋個需要係大過 Switch One 㗎啦，已經。即係你而家基本上大家都係需要你無時無刻上到網，你先做到好多嘅嘢。咁我諗即係開始你話喂，我單機我就咁，我部機永世唔上網嘅機會又越嚟越少嘅。而家啲 game 啦，各方面即係都係開始係想你上網同埋用嗰啲。你第一日玩嗰隻 game 都有 update 啦，好多時候。係啊，咁所以即係如果你上唔即部機俾任天堂封咗，唔俾你連上去，咁其實你啲 game 係 update 唔到咯。係咯，咁所以都係即係整體而家佢嗰個機制上面都係希望大家成日上網，一上咗網其實你就無所遁形噶啦。其實好多嘢爭在佢 block 定係唔 block 嘅啫。即係正如阿大姐講，喂，啲 accessory 其實佢應該可以即係判別到你用緊嘅 dock 係咪佢原裝嗰個，或者你用緊嘅手掣係咪佢原裝嗰個。我諗佢完全冇問題，佢知道爭在佢係咪要動用呢個即係 block 嚟嘅。我諗主要係呢個卡帶啦，即係其他嘅嘢，佢係俾你，即係佢係一個正常嘅 USB port 嚟噶嘛，所以係即係例如個 camera，你係可以駁第三方嘅 camera 噶嘛，你充電係可以用第三方嘅 USB Type C 充電噶嘛，咁同埋佢冇話過唔俾你係咯，但係如果佢話，咦，你唔係用我原裝 cam，我可以鎖死咗你咁，我諗佢係可以做到。我覺得佢能力上一定做到嘅，不過技術上肯定做得到嘅。但係問題係，即係佢應該就唔會咁做嘅，因為佢第一日都好似即係，因為都唔係淨係得佢自己出 cam 噶嘛，你都見到即係佢自己嗰隻 cam。咁佢可能話你要授權牌子咯，即係未必可能佢唔係淨係自己出 cam，但係我要授權你先可以出。咁如果你用一啲古靈精怪唔授權嘅牌子，咁佢真係會落嚟。不過又應該就試咗係唔會有呢個問題嘅，因為已經有各種嘅玩法出咗嚟㗎啦。即係例如即係拿個 iPhone 嚟做個 cam 插落去嗰個Switch 2都係 work 嘅。即係有人係咁樣。唔係，我即係話而家呢一刻佢冇啫，但係佢有呢個能力㗎嘛。即係佢話俾你聽，我示範俾你睇啦，我有能力令你部機變磚啦。咁佢即係嗰條紅線係佢自己揸住嘅啫嘛。係咁，但係佢都要考慮市場嘅反應噶嘛嚇。係㗎，即係遊戲機嘅嘢。即係等於即係佢都係即係唔會即係對佢嚟講冇乜大意義咯，係咯嚇。對佢嚟講冇乜大意義咯嚇。你同我買多餅帶好過啦，但係帶就真係直接影響佢嘅收入嘅嘢嚟嘅，所以呢個咁佢捉得緊啲。唔係㗎，即係等於佢嗰個配件都好貴㗎，佢啲 docking 咧，唔係貴，但係唔係個個買啊嘛，唔係個個買啊嘛。但係我點解要買呢個配件呢？就因為我買咗你隻 game 啊嘛，咁我先至買呢隻配件啊嘛。咁我覺得呢個對佢嚟講唔係一個最大嘅一個生意上面嘅一個影響咁啊，即係等於 Apple 啫嘛。Apple 你估佢可唔可以真係 block 晒你啲 third party 嘅嘢，全部你唔交呢個蘋果稅，我唔俾你用啊？梗係得啦，但係佢夠唔夠膽咁做啊？梗係唔夠膽啦，因為其實即係個影響，佢係收入少咗嘅，佢啲線你話 Apple 啲線貴唔貴？梗係貴啦。咁但係即係對佢嚟講，佢寧願即係你有 third party 咧，令到你哋大家用得開心咧。我諗你多啲用我部機好過
你因為咁樣你我都係唔玩你啦，我真係走去玩翻呢個 PS5 啊，哋玩遲啲係話出仲有邊間出 console 啊？我記得好似係 Microsoft 啊，定係咯，都會出呢啲 handheld 嘅 console 啊，係咯。咁我唔玩你啦，到時咁咪對你影響咪仲大，係咯，咁啊佢都係買翻啲 software 好嘅，係啦，即係佢啲卡，咁所以大家咧記得啦，即係如果有呢啲方法咧，大家唔好即係去試，因為最慘咧就係你玩得兩玩嘅時候佢先壞咧，佢先變你部機做磚咧，即係因小失大啦，即係你諗下買個 game 幾嚿水，你部機磚咗之後咧，嗰個幾千銀嘅，咁啊因小失大咧就唔好啦，大家玩得開開心心啊，最緊要係咪？咁啊，所以大家留意下啦，係咯。不過你玩呢個 Switch 嘅時候咧，玩到忘晒形嘅時候咧，咁啊好快就會冇電啦，係咪？咁冇電嘅時候就會叉尿袋啦，叉尿袋都要留意喎。最近有一隻牌子嘅尿袋好危險喎。咁啊，就係講緊大陸有個牌子啦，深圳嘅牌子叫 Ramos 啊，係羅馬士嘅中文叫。係啦，咁我唔知啊，咁樣叫啦嚇，咁應該都好 common 嘅喎，見到好似好多老場都有得賣嘅。咁啊，發覺咧，原來呢個牌子尿袋咧，就算喺大陸咧，有好多間大專院校咧，都通知啲學生，喂，你唔好用羅馬士嘅呢個充電寶啊，尤其是2萬嘅 mAh 嘅嗰啲型號啊，因為會有呢個自燃自爆嘅危險啊，都發生過幾次啦。咁然後咧就最近咧，甚至乎咧呢個法國航空意外調查局嘅公佈啦嚇，就今年咧有一個大家都應該記得噶啦，香港航空有一班客機咧。係由浙江杭州飛嚟香港嘅時候咧，就咁啱有一個行李架嘅尿袋就着火，咁然後咧就調查之後咧，發覺咧亦都係呢個 Ramos 嘅品牌嘅尿袋嚟嘅，亦都係2萬 mAh 嘅型號。咁咧，如果大家用緊呢個 Ramos 2萬 mAh 型號嘅尿袋嘅話咧，咁要留意啦。佢哋官方咧亦都回收啦，已經公布咗回收旗下3個型號嘅尿袋，總共49萬個。咁製造日期咧係2023年6月5號至到2024年7月31號期間嘅3個型號啦，包括 PAC20272、PAC20392同埋 PLT20A152呢3個型號嘅。咁如果大家對一對即係如果真係有用過呢個牌子，又對一對呢個型號係中咗嘅話咧，即刻唔好用啦嚇，即刻攞翻去，我唔知佢喺邊度回收啦嚇，你即係調查下佢哋香港嘅回收點喺邊度啦，咁啊攞翻去回收啦。要回收都複雜嘅呢啲，因為始終電池咧你要寄翻俾佢咧，除非佢有個回收點去收集，否則我都唔知點算。係啊，喂，其實咧都唔止，好似都唔止Ramos 呢個牌子有嘢回收。我記得就亦都係呢幾日嘅事啊。Anchor 都好似有個1萬 mAh 嘅尿袋嘅型號咧，都係即係喺美國嗰邊宣布回收。咁所以都大家即係留意下，有冇用緊呢2個牌子嘅尿袋啦。有嘅話就睇一睇個型號。係啦，係咪要回收嘅型號咯？不過電池呢樣嘢真係都幾即係都要幾小心嚇，即係你知道係啊，爆起上嚟唔係講玩噶嘛，係啦，係啊，咁即係好多嘢都有電池啦。不過我唔知山哥哥好似咧有個新嘅手機牌子喎，我唔知佢電池安唔安全啊？嗱，就呢個真係要研究下先知喎。咁因為你都知啦，之前美國有關稅嘅問題咧，就導致即係美國人驚啲 iPhone 又太貴啦。咁咧有個美國嘅好特別嘅品牌手機品牌咧，就推出咗一部咧499蚊美金嘅手機喎。呢個牌子咧呢個係叫做 Trump Organization。係即係特朗普嘅機構嚟嘅，咁推出咗部咁樣嘅手機，
仲話咧呢部機係全美國生產嘅，咁就平過 iPhone 好多喎。咁啊，唔知道。佢唔止係出手機添喎，其佢實佢有仲出 mobile 埋 network 嘅服務嘅。係啊，佢好似係用 T-Mobile 嘅 network 嘅。咁啊，最抵死嘅地方咧就係乜嘢啊？佢月費啊，佢月費係乜嘢啊？47.4毫半。係啊，咁啊，即係第有咩47任嘅總統啊，因為同埋第45任咯。係啦，咁好，其實都幾貴喎。呢個月費，即係相比其他台應該都係咪咧？嗱，佢就話佢有賣點嘅，雖然佢都係呢啲即係平仔啦。佢就話unlimited talk、text 同埋 data 冇 contract，亦都有free SIM 嘅 shipping，亦都有IDD 嚇咁包晒呢扎嘢嘅咁樣，咁好似全包宴咁樣喎嚇。喂，得啊！佢好似 IDD 係咯，可以打全世界佢指定嘅一紮國家嘅喎。我估可能即係香港、大陸呢啲可能都應該係包埋喺裏邊嘅，都未定喎。咁又幾吸引喎。香港大陸係 unlimited 嘅。香港咧睇下先嗱，佢都有個國家 list 嘅，香港都係 unlimited 嘅，係咪啊？係啦，係咯，應該係，因為呢啲地方比較多，即係電信比較發達啲、比較平啲嘅地方，佢冇理由唔包你嘅，係咯。咁好抵喎，其實打全球又免費喎，係咯，係喎，即係咁樣講，如果咁嘅月費又真係相對係吸引嘅。咁啊，部機又平，月費又平咯。其實你睇落佢唔係 luxury 嘅價錢。佢部機雖然佢比較靚少少，嗱外邊啲喂，其實有啲土豪金㗎，係真係。係啦，即係但係佢土得滯啊！真係好老實講，個樣咧，你知個樣又有啲似 iPhone 喎。咁啊，但係前面就開咗個單一個窿嘅穿窿 mon 喎。咁啊，有啲似即係山寨版，即係大陸嗰啲品牌做出嚟嗰啲機嘅樣啊，非常之有嗰啲咁嘅樣子，即係切合佢飛黃騰達嗰個 mood 咯。係啊，係咯，因為有啲傳媒亦都喺度考究，你知好多傳媒都好反 Trump 噶嘛，咁就喺度質疑，係咪啊？你話美國製造啫，你嗰啲 supply chain 點會可以搬得晒翻嚟喺美國全部製造啊？之前有一部美國製造嘅機都成本都要成2000蚊啦，咁樣咁，然後即係都揾到有啲傳媒咧就揾到疑似係大陸 ODM 嘅即係嘅型號啊，同呢部機嘅 spec 同埋外形都好似嘅，咁但係咪真就唔知道啦。要等實物到咗先再發掘更多嘅，睇下係咪真係大陸啊，定是美國？裝嵌，因為佢呢部機個 spec 都會有人去做 review 㗎啦，應該係啊，個 spec 都還好嘅嚇，12GB RAM 會有嚇，256GB嘅 storage 啦，6.8寸 mon 啦 ，AMOLED 添啊，相機就5000萬像素啦，不過不失啦。咁真係唔知係咪大陸嘢咧？就到時我諗咧，可能iFixit 啦。Jerry Rig Everything 嗰啲咧都會拆開部機嚟睇裏面係咩料子，拆開佢睇下裏邊有幾多零件係 Made in China 㗎嘛，特別係電池咧，電池我諗90%你都走唔過啦，唔係咯 Made in China 㗎啦，咁啊到時睇下揾人即刻開機。美國組裝都好啦，咁你入邊啲即係原料啊，即係啲零件冇可能。即係全部都係 made in 呢個 USA 㗎啦。即係講真，你無論係即係世界上邊一部電話，講緊今時今日用緊嘅零件嘅數目，或者即係你電池成咁呢啲嘢，你即係好多都係嚟自呢個中國大陸，係好正常嘅。係啊，你應該走唔甩㗎啦，點都好啦。就算你話喂印度生產嘅 iPhone 裏邊，其實大部分嘅零件咧都係來自中國嘅，咁所以呢個我諗佢都冇得避免啦。甚至乎啲人就即刻
捉住阿 Trump 佢以前即係你知佢出好多啲精品噶嘛，有啲佢嗰頂鮮紅色嗰頂帽啦，或者係有啲 T-shirt 啊，全部都係佢頂帽就寫住 Make American Again 啊，然之後下邊括住 Made in China 咁啊嘛，咁啊俾人詬病佢呢啲嘢嘅，咁啊今次呢部電話就唔知啦。不過嗱，我對佢啲 plan 啊各方面，我覺得都幾有興趣。如果佢即係幾好啊，如果佢可以響第二啲地方有出嘅，例如響英國佢會出呢啲咁嘅 plan 咧，可能真係造福唔少我哋啲聽眾們都未定喎。係啊，係即係我阿生哥係咪即刻有興趣啊？唔係嗱，其實咧，即係如果 unlimited 嘅 data 而仲要係冇限速嘅咧，其實呢個價錢我覺得都吸引嘅，因為本身英國啲 plan 都貴㗎啦。咁睇下有冇啲我哋喺美國嘅 member 又新鮮試咗試下啦。同埋最緊要佢可以喺其他地方出，不過又好難講啊 Trump 啲嘢嚇，佢係淨係 Make American Again Great Again 啫嘛，就唔係其他地方啊，所以都唔知啊。咁到時睇下啦嚇，有冇機會大家買部機嚟玩下，因為價錢唔係貴啊，嗱500蚊美金500中40,000蚊唔使咁，有部電話其實算喺香港嚟講算係中低檔機嚟嘅，應該係咯，中價機咯，係咯，即係你連中高你都講唔上啊！即係因為而家啲你知而家新出嘅呢啲機將個即係curve 拉到好高啊嘛，成皮嘢一部機，你4000蚊即係連5000蚊都唔到嘅，你好難拉到去高價嗰橛添啊！真係小米價錢係啊，你諗下借揸價錢呢個侵服務幾好啊！係咯，所以都期望嘅嚇。有冇如果我哋有啲特別係美國啊嗰邊嘅朋友仔有買嘅咧，即係或者有嘅咧，咁我可以即係分享下係咯。咁啊，都呢部電話都幾過癮嚇，不過唔知佢有啲咩 function 咧？會唔會你講嘅笑話咧？好似嚇連啲 CPU 都冇透露係咩嘅，咁所以係咯，等拆機啊嚇！外邊大家有睇啲 meme 圖咧，咪有個係你買某國嘅牌子嘅手機咧，睇完之後咧，最後咧，即係你 send 出嚟係一個笑話，大家好開心笑完之後咧，最後咧阿大睇住你，都係一路喺度笑噶嘛，阿大都睇住你笑噶嘛，咁唔知到時會唔會阿侵都睇住你段笑話嚟笑咧嚇？喂，不過有一部呢部機咧有一個 spec 咧，我覺得就入啲嘅。佢個 USB port 咧係2.0嘅 OTG 嚟嘅，咁啊真係慢啲。仲係2.0嚟嘅，係啊。喂，不過呢個價錢係可能咁上下噶啦。喂，3.0冇乜人 care 嘅。咪而家好少用 USB 嚟 transfer data 嘅。係咁又係。係啊，有好多 app 都可以用 WiFi 啊，好快嘅。唔係啦，不過咧，而家我哋大家睇到嗰啲相片咧，全部都係一啲概念圖片嚟嘅啫。部機係未存在嘅，只係口行咁講咗有部咁嘅機出啫。咁啊，當真係有呢部機出咗嘅時候，我諗點都出嘅，即係多同少咁解啫嘛。即係草收場嗰啲可能出部機出嚟，大家驗樣下嘅。咁如果有呢啲機出咧，我諗即係大家即係可以睇下到時個 spec 啊，各方面係咪即係如果真係 Made in USA 嘅4000蚊唔使嘅，喂。買部水貨翻嚟玩都好喎，都可能我相信咧，先達會應該有得炒啊！係咯，即係做收藏品都 OK 啊，係嘛？總統金機咁樣，咪咯，唔係當隻WiFi hotspot 嚟到用都好啊，係咯。咁啊好啊，嗱，我哋睇下即係呢部機出嘅時候，大家有冇機會即係買到呢部機嚟玩啊？喂，咁啊，今日我哋講呢個 Tech Talk 到呢度啦。咁喂，阿伊倫呢排都未試過冇咩事係嘛？呢輪都好多事係嘛？佢咁我哋不如係啊，係咯，我哋轉頭咧翻嚟聽下伊倫乜事？伊倫乜事？翻嚟今晚嘅伊倫乜事啊？咁
Elon Musk 咧個 XAI 咧就係咁，即係呢個 Grok 啦，咁大家用得好開心啦，攞嚟 gentle 啊，攞嚟同佢傾偈啊，廣東話佢都唔錯啦，雖然都淡仔啫音啦。喂，但係咧原來咧呢個 XAI 啊，即係都燒緊好多錢㗎喎，原來。咁咧最新嘅財務狀況咧，咁咧就睇到咧，原來佢咧每個月啊，要燒超過10億美金嘅成本啊！即係舊年咧，即係今年啦嚇，2025年咧將會燒咗130億美金啊！咁都幾誇張喎！一個月我覺得10億佢係啊，佢唔係投入咁多資源咧，佢冇辦法喺咁短嘅時間裏邊咧追翻上嚟。係啊，你諗下，我都話大如 Apple 嘅，佢都嗱，不過 Apple 有另外一條路嘅，咁佢又要喺私隱上面嗰個即係處理又要比較謹慎啲嚇，因為佢好多啲用戶都係即係唔係普通人嚟噶嘛，所以佢都要顧慮呢啲嘢。咁不過，喂，你唔係燒咁多錢嘅，你點追到啊？你唔通你學 DeepSeek 嗰招咩？攞晒你啲嘢 distill 去自備當係啊！喂，同埋咧，咁佢唔得噶嘛？佢啲錢花咗喺邊咧？咁有 breakdown 嘅。咁而家咧，其實咧，XAI 咧就有一部超級電腦叫 Colossus 啦，亦都有。即係嗰部機咧就有10萬粒NVIDIA 嘅 H100 GPU， 而家咧即將會擴展到20萬粒啦，而且仲會 upgrade 咗 H200 嘅。咁與此同時咧，亦都整緊一部100萬粒 NVIDIA Blackwell GPU 嘅 data center 嚇。咁哇，老王好多謝啊 Elon Musk 啊，咪咯。好誇張喎！即係呢筆錢基本上就去咗 NVIDIA 度咯，大部分都即係呢度講緊成100億啊，係咯，咪係咯，咁啊都唔計嗰啲燈油火蠟啊，嗰啲即係冷卻嗰啲電嘅成本啊，或者研發嗰啲人嘅人工啊，嗰啲都未計嘅話，咁都好誇張啊！係咯。不過使咁多錢，我都覺得好嘅。咁而家佢個 Grok 咧，其實我唔知大家有冇用啦。咁但係因為香港嘅朋友仔咧，就 Grok 咧係其中一個冇乜 limitation，即係對香港嚟講冇乜 limitation。你基本上佢有嘅嘢你都用到嘅，甚至乎你話喂，我要課金去買多啲即係個運算嘅能力，或者甚至乎俾錢去做多啲 function 嘅嘢係得嘅。香港 credit 梗係收你嘅，咁所以其中一個大家用得比較容易，同埋而家嚟講應該都唔難啦。甚至乎好似譬如阿新師傅唔中意呢個 X 嘅，唔中意 Twitter 嘅，喂，我唔使以前就你要楞住個 Twitter 我先玩到，而家唔使啊，你咪裝個 Grok 咯。咁啊獨立一個 app 嚟到用，甚至乎網上版咁啊獨立用 Grok 咁啊網頁版都得嘅。咁所以喺今時今日嚟講，即係 Grok 咧，其實對香港嘅朋友仔嚟嘅，算係一個幾唔錯嘅選擇嚟嘅喎。其實係啦，咁啊，而且不過咧，免費部分啦，係咯嚇，係啦，佢而家一個月使10億美金啦，咁但係其實佢而家 cash flow 都唔係好多嘅啫喎，仲都即係剩翻40億美金嘅啫喎。咁同埋即係好快。係啦，好啊，3個月唔夠就冇噶咯。如果未有呢個投資者嘅錢埋身嘅話，咁同埋咧，即係Elon Musk 再抬錢出嚟咯，係嘛？咁都得嘅，咁但係投得幾多啊？如果佢咁大使法，咁同埋當然啦，即係佢都有佢嘅收入嘅，咁大家都會課金用佢啲 premium 啲嘅服務啊嘅時候咧，佢哋即係參與募資嘅人就覺得就話呢個 XAI 咧最快2027年咧先至有機會轉虧為盈嘅，咁所以都係一個比較長遠嘅投資啦，係啦。咁呢個位就我唔知啊，即係會唔會係燒地入肉咧就未知嘅。不過我相信 Elon Musk 都好有信心嘅喺呢一方面。
Elon Musk 佢個底咁豐厚，就應該唔怕投資喺佢身上嘅，照計。係啊，嗱，不過咧講起頭先新師傅話，我唔中意用 Twitter 啦，因為俾 X 收購咗之後，Twitter 就冇，即係本來藍鳥 Twitter 就冇咗啦。咁藍鳥 Twitter 去咗邊咧？原來咧當初咧X 收購咗 Twitter 換咗個 logo 嘅，喺三藩市總部。Elon Musk 即係抬個星盤去入主之後，成個 logo 拆咗落嚟噶嘛。咁拆咗落嚟嗰隻藍鳥咧，原來咧就係啦，就俾人拍賣，咁啊拍賣咗啦。咁拍賣咗，然後買咗喎。咁買咗嗰個係一間咩公司咧？原來係一間初創企業嚟嘅，叫 Bitchute。咁咧就係話希望可以同 Facebook Marketplace 同 OfferUp 呢啲咁嘅大型嘅網上電商平台就競爭啦。咁但係佢哋都係個 startup 嚟嘅。咁所以咧佢哋要打響知名度啦。打響知名度可以做咩啊？就係要買咗個 Twitter logo。唔知點解要買 Twitter logo？首先完全唔關事㗎呢件事。嗰隻 Larry 嘅係啦，咁咧跟住就之後咧就學呢個，可能佢睇咗花姐嗰啲咧 ViuTV 嗰啲節目咧，即係炸咗佢3D先好啦。咁我就攞個藍鳥咧走去內華達州嘅沙漠度一嘢就炸咗佢啊！哇！佢拍賣嗰時用咗34,000蚊美金買翻嚟喎，咁就佢就拍咗段片啊，即係架車租咗幾架 Cybertruck 咁樣嚇，係 Cybertruck 咁樣喎，仲要係跟住就黐晒啲 logo 喺個嗰幾架 Cybertruck 上面，咁跟住係啊，好搞笑，即係運咗嗰個 logo 入去，咁啊跟住嗰幾架 Cybertruck 咧又喺個喺中間裝住呢隻呢個Larry 嘅呢個車周圍咧轉翻幾個圈咁跟住放低。然後跟住就點火，boom 咁樣就炸鬼咗個，就咁燒焦啦，係咯，係陰公豬啊！原來係咁樣下場啊！我2年前仲係佢喺門口打個卡，即係原來係一個遺照嚟噶啦。咁而家就火葬咗啦。咁呢間咁樣嘅公司究竟有冇辦法去搞得起咧嗰啲咁嘅噱頭嘢？咁就不得而知啦。大家可以留意下呢間咁嘅電商平台係咪做得起啦？咁樣係啦。雖然我都唔知幾無厘頭嘅成件事，都唔知做乜嘢，係關佢咩事咧？即係隻雀幾無辜咁樣係嘛？咪咯，同佢有咩仇口咧？點解要咁樣咧？真係唔知道，係啦。不過X 咧，其實咧即係都成2年啦，已經成立咗。咁最近咧，佢哋又捲入一單官司，不過咧佢就唔係俾人告，佢就係告人嗰個喎。咁 Elon Musk 嘅 X 咧就去告邊個咧？搞笑喎！告呢個紐約係啦，紐約州政府。咁咧就事緣咧，紐約州政府咧就話即係佢有個通過咗個法案啦。咁即係舊年12月嘅時候通過咗個法案，咁咧就需要求呢啲網上嘅社交平台咧去遵從一啲指引咧，就係但凡有啲言論咧係一啲仇恨言論又或者係涉及到一啲極端主義或者愛國勢力，又或者係假新聞嘅時候咧等呢啲有害嘅內容嘅時候咧，呢個網絡嘅媒體咧就需要去向呢個執法當局咧披露更加多嘅資料啦，咁樣。咁而呢個法案咧就因為呢幾日咧就會生效啦，咁所以咧X 嘅團隊即係個法務部啦就覺得喂，
呢個唔啱喎呢件事嚇，即係好似違反咗聯邦法律喎嚇，違反咗呢個言論自由嘅相關嘅憲制權利喎。咁而家咧就向呢個紐約州政府咧就去輕重，咁睇下會唔會可以好似其他州咁樣啦，譬如舊年曾經 X 咧亦都曾經係告過呢個加州政府㗎，即係相類似嘅法案啦，咁去阻止嗰個法案執行嘅。咁佢希望照板煮碗，希望可以喺呢個紐約州咧都可以即係暫緩或者取消呢個咁嘅法案啦。咁唔知得唔得？咁啊，睇下點樣啦。我諗呢啲都係政治角力嚟嘅，即係紐約啊、加州啊都係民主黨嘅票倉同埋州長，咁佢哋嘅即係佢哋會相對於即係覺得需要管控呢啲咁樣嘅假新聞嚇嘅用一個法律嘅工具去做。或者仇恨言論係嘛？講緊係啦。咁啊，佢哋言論都自由不是絕對的嚇，咁咧佢哋都針對 X 呢個平台啦，咁咪成日覺得X 好多假新聞喎，咁啊要搞佢喎，咁就可能 X 亦都覺得，你係咪針對我啊？咁就有啲牙齒印啦。咁呢個都係一個政治角力啦，就唔知判成點，可能最後都會上訴到聯邦法院咁嘅程度嚇，但係相信牌面上共和黨好似會多啲勝算嘅，係嘛？聯邦層面嘅話就即係法官數目又多啲咁樣，咁但係 anyway 就睇佢點判啦。咁啊，喂 Elon Musk 咧最近亦都喺佢個社交平台啊 X 嗰度咧，亦都講到即係關於伊朗嘅事情啊嚇。咁大家都好關心伊朗嘅戰事啦。嗱，以色列同伊朗而家打緊仗喎。係咯，好似嗱，我哋錄音呢個時間咧，佢應該開始入黑啦。據聞入黑之後咧，就有啲大事發生嘅。咁我唔知啊嚇，唔知到時有冇世界大事啊？咩世界即係好似據聞就世界即係大家都都會即係永記於心嘅一啲難忘大事嘅，就講傳聞傳到咁嘅。不過咧，喺呢一刻咧，其實伊朗咧，其實全國咧都係個 internet 嘅 service 咧都係冇咗噶啦，佢哋係 cut 晒對外嘅一啲聯絡啦。咁喺呢個時候點解你係咯？係啦，咁我哋但係喺呢個時間點解提緊伊朗乜聲？咁梗係有嘢啦，係咪大姐？係啦，佢咧就因為伊朗就封網嘅緣故咧，咁啊伊朗乜就衝出嚟啦，喂，咁啊你封網啊，我就拯救你哋啲人民啦，我就俾沙丁你用啦，咁樣佢好簡單咁樣喺 X 嗰度咧就回應咗4隻字啫，啊 The beams are on 係啦。咁即係話佢開網喎，同佢係幫你啊！但係問題係，喂，當地有人有嗰啲碟咩？咁佢都會運啲過去嘅，即係做個姿態嘅，同埋都唔係一個正式嘅，即係叫做正式開通啊。係啦，唔係正式開通啦，係一個臨時性質，幫你同埋即係有需要嘅民間組織咁樣咯。即係如果因為其實咧，係好搞笑，即係話有啲地方係即係個 internet 係受限噶嘛。咁即係如果即係阿 Elon Musk 真係咁支持自由上網呢件事，咁其實佢應該係即係去嗰啲地方就提供呢啲天線碟俾當地嘅人，聽佢哋可以即係而且開通呢個 Starlink 聽佢哋可以自由上網，應該係咁樣先係噶嘛，係嘛？但係咧，因為你知道即係 Elon Musk 始終一個生意人，佢做呢啲都係以生意為主嘅嘢，佢唔係諗住救贖啲人民嘅，佢搶光環嘅嚇。所以咧嗱，佢所有嘢佢都要當地嘅法律裏邊嘅框架可以進行嘅。咁有某啲地方咧就話俾你聽，我呢度咧
就唔，如果你未得到我哋啲電信部門批准咧，你係唔可以落地嘅。咁其實好多地方都係咁嘅。咁所以變咗佢好多地方就冇呢啲 service，唔係因為佢話佢粒衛星兜唔到你嗰個位置，係佢係 cover 到嘅，但係佢去到你嗰度咧就唔開俾你咁解嘅啫。咁而家伊朗呢個 case 咧就係當地政府肯定係冇手肯到你開啲 Starlink 俾當地人民使用啦。不過就係可能基於一啲人道主義或者係一啲緊急嘅情況咧，佢話俾你聽，喂，我開通咗嗰個地方噶啦，即係裏邊如果用緊 Starlink 嘅有隻碟響裏邊嘅人咧，其實你已經可以通過 Starlink 響裏邊去做一啲通訊噶啦，咁樣。咁啊，所以都即係都算係一個臨時嘅地嚇幫當地嘅人上網啦。其實就即係攞你收到就收啦，咁樣係嘛？係咯，你自己有辦法上到網就自己上網啦，就係咁樣。係咯，係咁啊，咁都好嘅嚇。咁裏邊嘅人起碼可以同即係用到呢個 Starlink， 不過用到 Starlink 都唔係一個普通嘅一個市民嚟嘅啦，係啦，係咯。因為本身伊朗亦都有啲即係而家呢個政權之前嘅一啲舊嘅皇室啊，咁樣流亡咗去海外㗎嘛，佢哋都有即係鼓勵緊啲伊朗民眾咧去嘗試推翻而家呢個政權嘅。咁所以會唔會即係呢啲消息靈通咗之後，呢個網絡通咗之後可以組織呢啲咁嘅反抗軍啊，whatever 咧，咁會唔會係美國想打嘅一啲主意咧？唔知道嚇，邪惡嘅美帝係啦，又喺度興風作浪啦。咁Elon Musk 就幫伊朗嘅人民，咁睇下呢件事會有啲咩影響啊？大家持續觀察啦。我相信我哋 podcast 一出街嘅嗰個時刻咧，可能亦都會有啲更快嘅 update 咧，係會即係會公佈出嚟嘅。咁大家留意事態發展啊嚇。係咯，不過都係即係老土啲講句，都係祝願世界和平啊！唔好打咁多仗啦，係啦。係啊，大家好地地咪好咯，係啦。我哋啲香港小姐咁樣咧，我哋願望係咩啊？世界和平，世界和平係啦。雖然呢個好似即係點講，好老土啲講笑咁講，但係都係我覺得係即係好老實講，都係一個心願嚟嘅。即係打咁耐仗，大家都好攰啦。我哋連即係英國嘅朋友仔飛翻香港都要挨多4個鐘頭啊！係啊，白挨多4幾個鐘，幾無謂咧？你話呢啲嘢咁啊？希望佢哋即係早日結束啦！呢啲咁嘅即係打仗啊嗰啲嘢係咯，玩多啲 AI 啊，玩多啲即係 robot 啊呢啲我覺得係最好啦！即係我見阿 Elon Musk 嗰啲即係佢啲機械人仔啊，好活潑啊！而家係咯。咁啊，希望即係大家打機咪算咯，係咯嚇。咁啊，不過越嚟越多呢啲咁嘅機械人啊嗰啲嘢咧，會唔會有朝一日大家即係嗰份工俾佢搶咗咧？大家係咪仲係擔心緊呢樣嘢咧嚇？不如我哋轉頭翻嚟咧，係咪啊？都轉頭翻嚟咧，大家都講下一啲即係而家啲揾工係咪？即係會有啲機械人可以取代到呢？咁啊，我哋就轉頭翻嚟講下好嘛？我哋每個星期為大家搜羅各種新奇熱門嘅 IT 資訊。外邊打風，我哋唔怕；啲人發瘟，我哋唔怕。就算我哋去到地球嘅另一面，都會堅持每個星期陪住你，因為有你陪住我哋20年。你而家聽緊嘅係全香港最受歡迎嘅廣東話 IT Podcast HKPUG Podcast。翻嚟今晚嘅 main topic 啊嚇，咁我哋今晚咧就
想探討下 AI 或者機械人嚇，或者呢啲咁嘅即係叫創新科技啦，in general 啦，係咪都開始啊越嚟越普及到各行各業嘅時候咧，都會影響大家嘅飯碗啊？咁啊，點解無端端都即係講起呢個話題咧？其實都我諗大家喺自己嘅生活圈裏面咧，都有唔少朋友咧，都開始即係談論係呢件事啊。尤其是一啲唔係好熟，開始見到呢啲科技嘅嘢，即係喺我哋生活越嚟越多出現。有危機感啦，開始係咪？即係 AI 越嚟越勁啦，首先跟住然後個個都話 AI 取代份工啊，咁樣嚇，取代你啊，咁樣啊，咁樣。係啊，你仲唔學嘅話，你冇噶啦，你遲啲冇咗份工噶啦，會咁樣。而且最近亦都好多裁員啦，係咪啊？即係啲譬如係咪恒生銀行都有大裁員啦？之前。咁其中一個佢哋講出嚟嘅理由都有話，因為AI 咁幫到好多，即係提升咗工作效率之後，就未必需要咁多嘅職位啦。咁而我哋用 AI 嘅時候，亦都見證到即係越嚟越犀利啦，係咪啊？即係我哋早兩集都有講到話，都 AI 攞嚟寫曲都 OK 喎，即係叫做 vibe coding 啊，開始變得可行嘅時候咧，咁係咪意味住有啲工種都會有危機咧？咁而我哋亦都見到市面上好多機械人走嚟走去咯喎，即係商場啊，係啊，越嚟越多食肆啊咁樣，係咯。咁阿山哥哥，你嗰邊有冇見到啊？英國會唔會都開始有啲機械人嘅應用啊？其實機械人嘅應用咧，呢度都多嘅。例如咧，我曾經去過一間食放題嘅，即係受食入式放題嘅啦。佢哋都係用送餐機械人嘅。咁當然呢種送餐機械人就未必有 AI 成分嘅，純粹只不過佢個餐廳有定位，令到個機械人知道要行去邊張台。咁但係我覺得即係因為其實呢啲國產嘢就好鬼死多嘅，咁所以。呢啲餐廳要入手呢啲咁嘅機械人就好易嘅啫，起碼佢可以減少啲送菜員。我見過日本有啲送餐機械人咧有情緒嘅喎，佢哋咧幾個塞車咧執埋一堆咧，其中一隻咧即係個 mon 會變面孔啊嘛，係咯，會皺眉頭嘅喎，會嬲豬咁樣，會嬲豬嘅喎。係咁啊，除咗送餐，做即係。做俾你睇嘅啫，其實的即係當然啲機械人係冇情緒可言啦，即係純粹顯示效果啫，節目效果嚇咁樣。係。咁除咗送餐之外，我諗有啲商場，好似我見過奧海城都有啦，係咪？即係或者地鐵站，都有啲機械人。自從疫情開始之後咧，即係係多咗一啲消毒啊嘛，嗰啲消毒機械人。咁咧就會噴一啲消毒噴霧出嚟，咁周圍走咁樣，即係亦都係入邊 so call 有即係 AI 咁樣，令到話佢可以行勻晒成個場啦嚇，咁佢會即係會 map 咗即係即個場嘅資料，咁跟住佢就會要行勻成個場咁樣，成咁樣。然後好多細路仔咧就喺度擋住啲機械人啊，跟住喺度玩啊！啲機械人又識得兜路噶嘛，見到有障礙物啊，見到有人啊，咁會避開啊，咁樣，咁就好似好 intelligence 咁樣啦，咁樣。係，咁而且我見過好似亦都有啲我好似就算新加坡有啲 startup 咧，都開始研究緊一啲機械人咧，係可以洗廁所嘅喎，即係入去一個。office 嘅廁所咁，跟住就抹鏡嚇，或者係幫手去即係洗廁板嚇，抹洗地咁都有喎。咁越嚟越多呢啲即係機械人應用，會唔會即係都導致到某一啲工種唔需要咁多人手咧？甚至講緊屋企，好多人屋企都會有掃地機械人啦嚇，咁樣吸塵機械人啦，咁樣就。即係你會開住佢，等佢自己每日自己喺個地板度
清潔啦。咁呢個阿 Max 都有用過啦，係咪？係啦，呢度起碼我哋呢度4個人3個係有用過掃地機械人嘅，即係我都有一部。係。不過當然啦，即係我屋企都有請一個傭工嘅，咁但係即係掃地機械人就應該取代唔到佢嘅地位，暫時，因為佢都係 multi-functional 啊，即係暫時我屋企未有機械人幫我煮飯啦，未有機械人幫我去抹窗啦。但係你個工人姐姐使唔使即係吸塵掃地咧？都要少少啦，都要㗎，但係嗰部吸塵機會唔會減輕咗佢喺呢一方面嘅大部分嘅工作咧？基本上咧，除非佢放假啦，如果唔係，即係大部分如果有佢當值嘅日子咧，佢都唔會用嗰部機嘅，因為嗰部機係唔係好有效率嘅。即係我買嗰時已經係幾初代嘅，冇而家嗰啲 AI 咁叻嘅，即係嗰啲路線規劃啊，成日會亂咁橫衝直撞啊，又唔識避電線啊，諸如此類。咁所以嗰部機係當我姐姐放假，又或者係真係係咯，即係有啲我哋見到即係叫比較多塵嘅時候先會出動嘅啫。喂，不過咧題外少少喎，不過你講緊呢啲機械人，因為我用緊幾代啦，咁我一路有買過幾隻唔同嘅呢啲咁嘅吸塵機，亦都用咗一段時間，因為屋企幾依賴佢啊，因為冇工人姐姐。咁咧，我發現咧，你唔好講笑喎，而家啲新嘅你話喂有 AI 嘅，識得自己規劃嘅，甚至乎自己定時，即係或者係覺得需要嘅時候就走出嚟嘅。咁呢啲咁嘅，即係你越多呢啲咁嘅功能咧，佢未必越乾淨嘅。我發覺咧，而家我新買嗰隻咧係冇我舊嗰隻咧，即係橫衝直撞一路撞落嚟。總言之，佢吸塵嘅時間咧就大概個半鐘，嗰個半鐘咧佢就周嚟撞去，你間屋裏邊咧就一路行嚟行去咧，嗰個我覺得係乾淨啲嘅。反而而家新嘅咧，你有規劃嘅咧，因為佢好跟住條路去走咧。萬一嗰度咧冇吸過，即係或者佢吸嘅時候吸唔晒咧，佢就唔會重複嗰句嘢，因為佢行過啦嘛，佢已經知道為咗慳電啦，或者慳你嘅吸塵嘅時間啦，對你嘅影響少啲啦。咁反而咧就話，咦，笪地好似冇吸過，睇翻張圖先。咦，佢又好似有行過喎，但係點解呢度仲係咁污糟嘅？咁你會有啲咁嘅 case 出現嘅喎，即係所以即係大部分即係呢啲 AI 就好喎，係咯，清潔機械人咧係未有一個認知，佢做過嘅地方乾唔乾淨咯。即係佢冇一個 sense 知道係咪乾淨，佢淨係知道我做咗，係啦，係咯，咁可能要過多幾代咯。不過嗱，你講緊咧嗱，即係一啲機械人嗱，我先唔講 AI 呢樣嘢先，我哋先講 AI，因為其實機械人加翻一個 computer 係有 AI 嘅，佢就 AI 噶啦嘛。嗰個冇嘅話就冇 AI 噶嘛。咁其實同埋 AI 呢條界線都比較模糊啲啊。究竟點為之 AI 咧？咁呢個 AI 太多範疇啦。其實即係同埋個 term 其實好廣泛嘅嚇。係啊。不過嗱，係咯。咁但係你講緊呢啲咁嘅機械人咧，實際上其實你話用緊咧，唔係一個即係今時今日新嘅嘢嚟嘅。大家可能你睇翻啲電視片啊，啲美國做汽車嗰啲點樣捧架積起個車架，裝到門落去，燒焊落去，全部機械人嚟噶咯。嗰啲已經係機械人嚟噶咯。而且嗰啲係要，因為你每部車可能你擺個位置唔同，你嗰啲門嗰個位置可能即係有少少歪咗。我要嗰個 sensor 要睇到你度門究竟邊度，我燒焊嘅時候燒焊落邊點咁。呢啲其實唔係一啲新嘅嘢嚟嘅。機械人咧係原來一路以嚟咧係取代緊人嘅工種嘅。咁甚至乎你話喂嗱，我作為我做緊呢行，我做緊啲食品行業嘅，我亦都見香港好多啲食品廠咧係開始加入機械人嘅。咁某即係做月餅嘅一個集團，我見佢咧就以前咧佢係人手咧就坐八個姐姐坐喺度，就喺度執啲月餅咧就執落去個 tray 嗰度，然之後就放落條運輸帶度，咁好多人手嘢嘅。咁但係咧早10年8年前，佢哋開始發現人請唔到人啦，所以佢哋開始研究緊用機械人去做咧。咁佢後來而家咧係全部係自動化，用機械人去執嘅。咁而且咧，佢話俾我聽，喂，我用機械人嘅原因唔單止取代人手嘅。
另外有一樣嘢好重要嘅，佢點解一定要將本來係人手做嘅嘢要轉做機械人呢？就係人有毒。點解咩叫人有毒呢？你每個人坐埋去嘅時候，即使你戴晒口罩、戴晒手套都好啦，或多或少你本身呢啲呼吸啊各方面都係帶有一啲即係菌啊或者係各方面嘅嘢嘅。即係唔夠乾淨。對個食品嚟講，係啦。機械人咧就唔會呼吸，亦都機械人唔會有隻污糟手，或者你啲手有手汗，你唔小心你嘅手摸到你將手套，然之後你會手套會黐咗落去嘅，唔會跌咗條頭髮啦嗰啲啊，係啦，亦都唔會跌咗條頭髮落去啦，跟住至多跌粒螺絲嘅啫，咁啊唔會有呢啲咁嘅污漬，大鑊啲喎，係啦，有啲頭皮啊，係唔即係起碼佢唔會跌啲即係污染到呢啲產品嘅嘢，咁啲對啲產品。佢話啊，其實用咗機械人之後咧，唔單止即係工作快咗啦，因為機械人咁執嘢快咗啦，佢生產線可以開快啲啦，人手少咗啦，我一個人已經控制2部機起碼，咁啊睇左睇右嘅啫，睇佢邊部機如果有啲咩 jam 我就走埋去。以前可能咧一條拉要8個姐姐，另外一條拉8個姐姐，8為16個姐姐咧就。變成一個 operator 就搞掂啦，咁呢個又慳咗咯，咁然之後機械人幫你執嘅時候又乾淨咗喎，即係對嗰個產品咧唔係直接手接觸啦，咁啊食物污染嗰個情況又少咗，咁所以而家呢啲越嚟越多呢啲工廠咧係唔單止因為係人手短缺嘅問題，亦都因為個乾淨同埋一啲整體化嘅一啲，同埋機械人執嘢咧嗰個準程度或者嗰個相同度啊。即係嗰個重複度咧係高過人手嘅，咁啲嘢咧就每一次佢執嘅時候嗰個方向都甚至乎可以一樣嘅，咁呢啲係人係做唔到嘅嘢嚟嘅，咁啊所以即係慢慢咧，其實而家機械人你話喂要取代人咧，其實已經越嚟越多啦，係咯，係啊，同埋咧唔單止工業方面係嘛，係咯，唔單止工業，即係工業，我諗大家都明白嘅，即係。工廠自動化呢樣嘢，即係呢幾十年嚟一路都係做緊啦。一路不過而家係啦，而家開始係零售啊或者餐飲啊，都開始有呢個機械人啊嘛。即係頭先話送餐機械人都好普及啦。而家甚至乎開始有啲機械人咧係可以取代廚師喎，即係我見係咯早幾集咩新聞透視咁樣有一個即係訪問啦即係一間餐廳係咯，係啦，即係講起AI 會唔會取代你份工啊？雖然佢係攞機械人嚟做例子啊，不過即係大家普遍市民嘅認知啊 AI 啊機械人啊電腦嘢啊都係撈埋晒咁樣，撈埋晒同一件事嚟㗎啦。我哋不要分得那麼細嘅情況下咧，佢哋即係講到話嗰間餐廳有個炒菜機械人喎即係。你見到佢係有一啲迷你嘅運輸帶啦，然後自己係攞唔同嘅配料啦，自己落去一個兜度啦，有個鑊啦，跟住就兜喺佢，跟住就轉嚟轉去兜幾嘢之後咧，控制晒時間啊，控制晒火候啊，然後個角度啊，即係好精準嘅。咁好似每一碟嘅出品都好一致嘅即係然後啲食客咧又食唔出原來機械人炒嘅喎。係啊，我睇呢個例子咧，佢就幾得意嘅，即係似乜嘢咧？即係其實唔係話，即係佢呢一種機械人好新，因為講緊係即係市面上都有一啲即係叫廚師機嘅東西咧，其實就係即係家用版。其實就係話你將一啲嘅材料掉晒落去，咁跟住佢個廚師機佢裏邊就會轉咁去炒餸。阿 Cat 媽都用得好開心啊！就係咯，佢係分享過。咁所以其實只不過佢呢一種就係將即係嗰個擺落去廚房，將呢個炒菜機械人就擺落廚房，咁而將即係話即係變成一個大量生產，即係將成個炒菜嘅過程變咗工廠化、標準化咁樣。係啊，咁又請少2個大廚噶咯喎，即係餐飲業。我見佢嗰度有3部機，咁就其實就本來可能
即係兩個大廚就操作三個爐頭，咁其實依家就3個爐頭同一時間喺度自己運作，咁就即係慳翻嗰兩個大廚啦。咁一個大廚香港都可能要起碼3皮嘅一個月，咁又慳咗6皮噶咯。咁當然啦，部機要投資啦，即係一開始嘅時候要 maintenance 嘅都嚇，同埋咧你都唔知幾錢啊部機。咪同埋你嗰啲嘅餸菜咧，即係你要炒到嗰啲餸菜咧，即係你係即係要裝晒落去佢啲兜兜嗰度。都有一個人嘅。係啦，即係你要有人去做，即係嗰個即係嗰個廚房咧，又要操作員。嗰啲叫執碼嘅人咧，咁就將呢啲嘅餸菜咧，即係嗰啲份量咧執落去。但係你要嗰個技能，個技能唔使要個大廚嘅技能啊嘛。你嗰啲可能人工平好多噶啦嘛，即係可能萬零蚊你就已經請到個人去操作部機啦嘛。咁啊係，咪執碼咯，即係有個人去即係按住你嘅要求嘅份量就執晒呢啲嘅食材落去嗰啲兜兜嗰度。咁跟住佢就即係佢到時候要煮咩菜，咁佢嗰個機械臂就會去攞嗰啲兜兜出嚟，就排晒落去嗰個即係炒菜機械人嗰個即係個機械臂度啦。咁跟住佢就會倒嗰啲嘅食材落去，即係按住個食譜倒落去，跟住就轉咁樣倒啲調味料落去，轉咁樣，咁嚟炒完一個餸，咁樣咯。即係就算咧要用到呢個傳菜機械人咧，都要人手由出菜嗰個位擺上機械人個架嘅。In this moment，大部分機械人都係咁嘅，即係除非好似回轉壽司，佢又未去到話完全咧就話即係佢即係佢炒完個餸咧，佢識得倒出嚟落隻碟度，但係咧咁佢係即係需要一個人咧，就將嗰隻碟咧就拎去嗰個出菜嗰個地方啦嚇，即係喺嗰度攞過去，咁有個侍應攞隻碟出去啦。咁你如果日後嚇佢再 advance 啲，就有即係可能嗰3個大廚機械人下邊就有3個上菜機械人坐喺度等嗰隻碟，跟住就將嗰隻菜將嗰個重大件事啦，直接就送出去。嗰啲係Elon Musk 嗰啲 Optimus 先搞得掂嘅喎。喂，但係咧嗱，而家最嗱，因為一間餐廳咧，其實你話邊樣嘢會人工高啲咧，一定係個廚噶啦，即係炒菜，一個技能嚟噶嘛。係佢技能嚟噶嘛，呢樣嘢，即係你唔可以喂我可唔可以18,000蚊請個洗碗咧？就而家可能應該啱啱好啊，係咪？18,000請個洗碗，但係你18,000蚊你請個廚咧就冇人睬你嘅。咁始終都係嗰個貴啲嗰個嚟嘅。咁傳菜嗰個反而你可以而家你知道政府引入外勞啊嘛遲啲即係可能佢可以將個人工再壓低啲都未定啊嘛。係咯，同埋洗碗啊，好多都用洗碗機啦。而家喂，而家香港咧嘅即係再唔係變成呢個回轉壽司，直接就運輸帶出去。其實某政府部門咧已經用呢個航拍機去到做巡邏噶啦。咁即係如果嗰個航拍機係自動化咁樣去飛行嘅咧，其實可以取代嗰啲咧揸住個遙控器嗰啲人嘅。係啊，喂，其實即係呢啲位咧，其實大家以為喂 AI， 我哋之前講話 AI 咁樣作好多晚寫好多 program 取代文職咁，喂，但係原來機械人咧就調翻轉喎，係取代緊啲藍領喎，調翻轉即係落手落腳做嘢嗰班都受到影響喎。咁我唔知啊，即係之前係咪都有人話去到英國即係好多香港人去到英國移民去英國之後不如揾啲藍領嚟做啦，因為當地藍領係好似即係備受尊重多啲嘅比香港，同埋需求都唔錯，曾經係啦，需求亦都大咁，但係不如學定啲水電工啦，或者係即係維修水喉啊，或者係去呢個Amazon 嗰啲配送中心做呢個執貨啦。咁喂，但係我睇到 Amazon 最近都投資咗好多喺個機械人，即係機械臂去執貨嗰個技術度啊嘛。哇，新師傅你都睇到段片啊，係啊，好犀利啊！睇一條片係
好癲咯！即係依家講緊佢執貨嗰啲機械人咧，佢研發咗一隻咧，係即係有嗰個sensor 係可以即係唔會壓壞啲貨嘅。即係佢係個夾咁，但係咧佢係有啲即係壓力嘅 sensor 咧，咁佢係能夠輕輕鉗住嗰件貨，佢會 feel 到嗰件貨究竟即係嗰個反作用力啦嚇，即係唔會整爛件貨啦嚇，咁跟住即係佢會判斷捉唔捉得住件貨啦，咁跟住就跟住一嘢就線落去即係嗰啲佢特製嗰啲嘅貨架上面啦。咁跟住你見到咧，其實佢啲 warehouse 入邊啲貨架咧，全部下面有碌噶，自己行噶。咁佢係行過去，俾個機械臂擺啲嘢入去啊，咁樣。咁啊不斷咁樣，即係係咯，同配合嗰啲人嗰啲，即係周圍，即係嗰啲貨架會自己行啦。咁跟住啲人係喺嗰啲貨架外圍嗰度去做嘢咯，即係仲有貨落去嗰啲貨架度佢嗰啲箱咧，即係佢執完件貨擺落件箱度之後咧，佢會識得即係再睇下，喂呢個箱呢個碌呢個仲可以擺到幾多位咧？就然後好似即係俄羅斯方塊咁樣咧，就揼冚咁樣去砌翻啱 size 嘅嘢入去個箱度，或者係睇即係根據你買咗嘅嗰個 order，究竟需要幾大個箱，然後佢就幫你去砌翻啱嘅角度啊，點樣擺啊，佢自己搞掂晒喎。我見都唔使點樣經人手添喎。係咁，雖然 Amazon 佢就話啊唔需要即係佢唔係個目的係完全取代人手嚇，將成間 warehouse 變咗一間即係唔需要開燈黑麻麻嘅呢個 dark warehouse 咁樣啊，唔需要有人喺入邊咁樣自己完全自動運作。佢個目標唔係咁樣，但係即係佢喺入邊即係操作嘅人咧，應該會係越嚟越少。到時候可能得翻勞工密集幾個人嘅工作係啦，勞工密集工作可能就會減輕咗啦，但係定低落嚟嗰啲人嘅技能就要提升啦，即係點樣可以同呢個機械系統配合啦？即係要識得操作個系統啦，要識得去即係去調教啦等等。咁我相信嗱，Amazon 就即係有做呢樣嘢，我都唔奇怪。咁但係其實我諗，就算係佢嘅競爭對手，又或者甚至乎我哋呢邊亞洲區，咁可能我相信淘寶啊、京東啊，或者係以至到 HKTV Mall 啊，咁都開始好多呢啲配送嘅東西咧，都係用緊一啲自動化科技、機械臂啊、機械人嘅科技去做㗎啦。咁我諗越嚟越多即係講緊話嗱 warehouse 入邊咁樣啦。咁但係其實即係世界各地咧都研究緊，就話點樣自動配送，因為其實即係送貨員成本都好高嘅。係啊，係講緊話用機械人配送啲嘢，或者用無人機配送，會唔會減輕個成本咧？咁即係例如日本嗰邊咧，其實係有啲研究咧，就可能係即係直接就 ship， 即係好似你件貨有個轆咁樣嚇，即係佢係一啲細部嘅一啲嘅送貨機械人啦。咁其實直接周街行㗎嘛，係啊，周街行直接將件貨送去個客人嗰度咁樣。咁即係都有做呢啲咁嘅實驗啦。咁當然即係現階段就未去到好大規模啦。咁但係即係如果係日後可以即係其實同無人駕駛係類似嘅技術啦。咁就即係變咗係路上有好多呢啲嘅無人嘅呢啲載具啦，就唔係裝人，而係可能裝貨。咁啊周圍走就周圍送貨，咁就即係可能又會慳翻好多呢啲嘅即係集運即係運輸嘅人員啦。咁因為好多時候即係運輸人員又唔夠啦，又可能過勞啦，咁就啲機械唔會過勞噶嘛，又或者抌爛你件貨啊咁樣，係啦，咁之類啦。咁所以
即係你係唔需要出糧俾個機械人噶嘛，跟住嗰機械人又可以長時間運作，係爭在你係需要做呢個維修咁解嘅啫，係啦，你唔需要俾出糧俾佢，唔需要俾福利俾佢，成。係啊，所以咧維修咧呢啲咧可能都係始終一個你未必咁容易去取代，因為你要機械人去整機械人，我諗暫時咧就未去到呢個地步，可能你都仲要等下啦。正如咧要去到科幻片裏邊咧，先至會見到機械人能夠維修機械人，係嘛？或者自我復原啊，係咯，自己維修啊。不過呢個可能有朝一日都做到嘅，但係短時間內可能都仲未到嘅。咁咧，正如咧就有位即係AI 界上面嘅一個 expert 啦。咁呢個 Jeffrey Hinton， 咁咧佢響一個podcast 咧叫Diary of a CEO 啊嘅節目裏邊咧就接受訪問啦。咁講到呢個 AI 咧就可能令到咧好大規模嘅一個失業啦。咁佢點解咁講咧？佢話而家嘅 AI 咧一路發展嘅話咧，最終咧其實喺每一方面都會比人更加優秀，因為點解咧？佢錯嘅機會率係會比人少嘅，即係人始終有啲 human error 嘅，咁但係佢亦都會會少咗呢啲咁嘅問題。咁而且佢亦都講緊咧，最終咧可能一個 AI 助手咧可以完成以前10個人嘅工作，即係話你一個人咧以前做嘅一啲文書啊嗰啲嘅嘢咧就而家咧佢用一個 AI 已經取代咗10個呢啲人嘅做法啦。咁所以佢響調翻轉佢咧就講緊話，其實好多譬如做一啲比較點講啊，即係唔需要用好大嘅一啲即係思考去做一啲嘢嘅嗰啲工種咧，係將會係俾 AI 真係取代咗。譬如佢會提到嘅，特別提到可能佢話一個律師嘅助理，咁可能即係響以往咧就即係律師係可能有好多啲好繁複嘅文件之類嗰啲咁樣啊。佢要係令呢班人要幫佢做一啲執頭執尾嘅一啲工作，但係以後如果有 AI 做嘅時候咧，其實根本呢啲工作咧係唔需要嘅，咁變咗呢啲位咧就可能將來咧就會受到呢個打擊嘅。咁喺咁嘅情況下咧，係啊嚇喺嗰個即係新聞透視嗰個節目咧，咁佢哋咪做咗個試驗嘅，就講話即係一位律師咁就叫一位即係入職嘅 junior 嘅律師去寫一封律師信啦嚇，咁然後佢又即刻喺隔離咧就係揾 AI 去寫即係一封律師信咁樣，咁即係佢發覺即係佢結論就係話佢可能即係1分鐘啊寫咗出嚟，咁跟住可能有啲問題，跟住就即係再跟進個 prompt 俾多少少提示佢，然後跟住叫佢修改。咁其實跟住嗰個 AI 就已經做咗一篇叫做用得嘅一個律師信啦。2分鐘內咁係1分鐘之內完成件事。咁但係即係如果要請一位即係嗰個即係 junior 嘅律師去幫佢寫嘅時候，咁可能要花半個鐘。咁跟住即係佢咁樣講嘅時候，我哋都睇到，即係隔離嗰位 junior 嘅律師個樣都好無奈。係啊，面窿窿嘅即刻。係啊，咁而家都係講緊話呢啲即係 AI 可以取代到越嚟越多。咁而且咧喺市場上面咧，嗱喺美國嗰邊咧就已經開始有啲顯現出嚟嘅。講緊咧有間風險投資公司呢個 Signal Fire 啊，佢上個月咧就有份報告出咗嚟，就係話咧而家新嘅大型，即係而家啲大型嘅一啲科技公司咧開始請少咗一啲新入門職位嘅人。咁而且呢個點解會請少咗？係因為真係主要係 AI 原因。咁佢亦都有裏邊有啲數據，例如咧Meta 同埋 Google 咧，佢請新嘅畢業嘅啲 fresh
人咧嘅員工咧，由2023年到24年咧下降咗25% 嘅。2024年咧只係得翻7%，咁所以其實響即係呢啲無論係請人又少咗啦，而裁員亦都多咗啦，咁有好多公司開始裁員啦，亦都係開始發覺架構可以精簡喎，原來一個 AI 可以取代到以前你可能你一個人裏邊咧有3個秘書嘅，咁我而家唔使喎，因為一個秘書已經控制晒所有嘢啦，佢已經做晒下邊啲 clerk 要做嘅嘢添，咁啊仲可以請少幾個 clerk，咁啊呢啲就自然咧就取代咗，所以阿 Geoffrey Hinton 佢就話其實而家咧，大家咧最好咧走去學下呢個水喉，整下水喉啊，整下呢啲嘢，因為呢一啲嘅技術咧，其實可能係最後被淘汰嘅一啲工種嚟，但係都會被淘汰啊！整水喉同維修係啊，最後會被淘汰㗎，即係木工啊，即係呢啲一啲技即係係啊維修啊手藝性啊，係啊手藝嘢整嘢嘅咧，你係最遲會係被淘汰嘅一個工種嚟嘅，即係以佢嘅一個即係預算啦，一個推算啦，咁所以都大家即係你話喂係咪即係而家 AI？完全冇機會取代呢工，我諗都未必嘅，即係假以時日。即使而家講緊揸車都好啦，的士司機而家你知道香港啲的士司機都好惡㗎嚇，咁即使的士都好啦，咁喂有朝一日唔好講話係咪 Uber 取代你啊？而家可能係無人駕駛係取代你嘅，唔係 Uber，即係佢哋仲喺度。係啊，仲係講緊啲網約車，你仲係即係嗰個佢哋嗰個點講啊？我成日都覺得佢哋嗰個思想已經落後咗唔知幾多。係啦，佢哋本身太過響對科技呢樣嘢個敏感度太低啊！佢哋應該係好落後地。而家你諗下，呢個 Uber 幾時出嚟㗎？2012年，到而家講緊10幾年，即係係咯，仲未10幾年習慣。係啊，你仲未了解呢件嘢係究竟點運作？你仲係講緊哇個的士牌由700幾萬跌落嚟，好陰公豬，即係仲係講緊呢啲唔能夠去即係融入自己嘅利益啊嘛。佢冇諗到同埋但係唔係啊？我發覺好多的士司機係佢係諗緊佢個主人嘅利益嘅，即係佢嘅車主嘅利益啊，唔係佢自己佢自己都係收咁多錢嘅啫。咁其實網約車其實都係一個趨勢嚟嘅，你見全世界都已經行緊嘅，係香港咁特別，即係連大陸都有嘅時候，點解你香港係講緊一路都係仲係講緊犯法呢？咁而家你擔心緊呢樣嘢呢，你都仲未諗，喂嚟緊嘅講緊香港已經有呢個蘿蔔快跑啦，係咪啊？即係已經大陸嘅呢啲無人駕駛嘅系統已經落嚟香港落戶啦，已經走去好似響赤鱲角嗰邊開始即係做緊試驗啦，係啦。喂，呢啲已經係對你嗰個影響更加燃眉之急，更加係講緊話，哇！你係咪網約車係影響？唔係，你想做 Uber，你想轉行做 Uber，你都冇啊！遲啲。係啊，嗱，你諗下，而家嘅的士司機咧，其實 Uber 對佢影響係咪咁大咧？未必嘅。你只要你買架車、租架車或者問朋友借架車都好啦，你有架車你就可以做生意噶啦。即係唔係而家咁樣？你話喂，我要同的士行租的士，其實對一個司機嚟講影響未必好大嘅。即係我都係咁樣做生意，有收入仲好，佢可以有 credit card 個數添。即係除咗俾現金之外，佢可以 credit card。咁喺呢啲咁嘅環境裏邊，即係呢個環境，你仲係擔心緊，你可唔可以去即係你個飯碗不保？喂，你連如果第時自動駕駛開始普及嘅時候，你連做司機嘅能力你都冇，根本唔需要你，係咪啊？所以你嗱，即係當大家問緊咧嗰樣嘢會唔會取代你嘅時候咧，其實你應該係問下，喂，嗰個技術究竟取代咗你幾多嘢？當你知道要取代你幾多嘢嘅時候，你要覺得你要揾你嘅剩餘價值先得嘅，即係你有幾多嘢你係，喂，我呢樣嘢你冇辦法取代我，雖然你用 AI 你可以自己 gen code，但係喂佢唔識執漏嘅，你睇下佢執到啲嘢幾醜樣，都係要靠我咁，你都係要隨住個世界咧，隨住個社會個
變化呢？究竟我要跟佢幾多，或者係我應該係見到佢嘅時候，我應該點樣去走位咁先啱嘅嚇？咁我覺得呢樣嘢係時代係無可逆轉噶啦，即係你話機械人咧加埋 AI 咧去取代咗無論係文書或者係一啲我哋勞動力多啲嘅嘢，咁呢樣嘢係我覺得係好正常嘅嘢嚟嘅，同埋但係咧係咯，我有個擔憂嘅咧，就係咧，其實係即係以往一路以嚟啊，成個社會嘅運作咧，就係話你個社會需要咩技能咧，咁就由大學啦，或者係有啲即係教育各方面嘅院校啦，去提供一啲培訓啦，然後訓練咗一班社會需要嘅技能出嚟啊嘛。但係我懷疑教育界咧係咪真係咁快可以適應到呢啲咁快嘅轉變，同埋佢哋嘅師資係咪真係可以 catch up 得到，然後課程又係咪可以跟進得到？然後可以真係培養到一啲真係個社會需要嘅技能，或者 at least 令到嗰班學生，哪怕你喺學校學唔到嗰啲知識都好，但係你要令到佢知道呢個社會發生緊呢啲事情，然後佢要有呢個心理準備又好，或者自己再花時間去研修翻呢一方面嘅知識咧。不過你講到教育呢，今日我哋喺Telegram Group 嗰度呢，都見到即係有朋友仔討論即係教育嘅問題同 AI 嘅關係，即係會發覺到係即係有一個都幾嚴重嘅一個嘅問題，就係話即係你啱啱講就話即係教師方面追唔上呢個 AI 嘅呢個嘅潮流啦，咁而且咧就話其實係啲學生就走得好快去用 AI， 而即係教育界咧其實係即係應對唔到咧，即係話當學生用 AI 嘅時候，點樣引導啲學生正確咁運用 AI 嚇，咁而去即係做到我哋即係本來教學想做到嘅效果，反而依家即係依家啲學生係識用 AI 啊，係仲叻過啲老師，跟住啲老師係發覺我本來想教啲學生想做到嗰啲嘢，咁啲學生就攞 AI 嚟交嗰啲課出嚟，咁老師見到我都分唔到你究竟係唔係用 AI gen 出嚟嘅。即係我唔知你係咪識嘅，你未學行就已經識得飛上太空啦，係嘛？係啦，咁即係變咗，即係有一個好大嘅 gap，就係話究竟即係嗰個教育，即係或者即係即係平時即係依家見到嘅即係一啲學科，即係點樣去評核，即係點樣去跟上，即係 AI 時代應該去，即係或者點樣去配合啦，或者係即係準唔準啲學生用 AI， 又或者點樣？我懷疑咧，即係你翻屋企做功課嘅嗰啲咁樣嘅模式咧，就未必好適合喺而家呢個年代啦。即係喂，好老實講，我係學生，我都走遮面啦，我都正咧係攞個 AI 嚟問嘢，然後攞晒答案改少少，咁就當自己嘅嘢交咗佢啦。咁但係嗰件事係咪個學生真係學到嗰樣嘢咧？未必噶嘛。即係你點樣評核呢樣嘢？係同埋另外一個問題就話，其實係咪要學嗰啲嘢咯？即係係啦，同埋係唔係？就算你真係想學嗰啲嘢都好啦。咁我覺得係咪應該要多翻注重翻一啲課堂嘅互動啦，同埋即係真係要唔可以咁大班教學啦，真係要 individualize 地。反正而家即係學生人數又少咗，老師又話要殺校，又話呢樣嗰樣，咁係咪應該考慮？其實依家即係 internet 或者 AI 呢啲咁嘅嘢，其實已經係 at finger 用 AI 嚟考核翻啲學生，即係變咗其實即係依家我哋唔係考，即係可能唔再係考核究竟嗰啲學生知唔知道某啲知識咯。
係點樣運用啲知識咯？知唔知道揾得啱嘅知識啦，同埋佢係咪明白嗰啲知識？判斷或者判斷下，即係話可以即係 AI gen 出嚟嘅嘢，你能唔能夠判斷到嗰啲嘢啱唔啱？係啦，即係你能唔能夠係即係利用到 AI gen 出嚟嘅嘢，或者你揾到翻嚟嘅資料咁樣去即係去做一啲合理嘅 argument 啊，或者成即係同埋可能因為因應 AI 嘅能力勁咗，然後學生亦都識得用呢啲工具嘅即係嘅能力高咗嘅時候咧，我諗學校都要諗下，喂，係咪應該要適當地再 scale up 翻啲課程嘅目標，係咪可以再複雜少少都 handle 得到咧？即係好啦，基礎嘢大家都好似都掌握得到喎，咁係咪可以我不如就即係將錯就錯，即係都叫做喂，你都用開啦，不如咁我不如再整啲更加再提升下咯係啦，複雜少少嘅任務等你睇下你可唔可以駕馭到呢啲工具，去問翻啱嘅問題，攞到啱嘅答案，用到啱嘅方向去解決到即係更加複雜嘅問題咯。即係以往人即係可能以往數學係咪要靠心算又話要 sin cos 要查表咁樣，係咪？以前嘅年代，我爸媽年代係咁噶嘛，攞盤唔知攞個尺嘅點樣就對下呢個 sin cos 對數表嘛，係啊，對數表咁樣對噶嘛。我冇經歷過啦，我已經係計數機啦。咁但係嗰件事係咪有用嘅咧？冇乜用噶嘛，其實都咁但係而家好啦，你知道 sin cos 有呢堆關係之後，用計數機計到啦，咁你之後個應用又多咗好多啦，咁你諗嗰堆應用就唔會再久拘泥於嗰個對數表嗰啲數字噶啦嘛，係咪啊？即係大道理啫嘛，入去考噶啦，撳機噶啦，有啲但係即使今時今日咧，我哋在座咁多位咧，我諗大家即係對 sin cos tangent 呢啲嘢，日常我諗你哋都唔會點用嘅。喂，我記得係啲乜嘢嚟嘅，不過問題係平時唔會。我知道係咩嚟，但我唔記得邊隻角打邊隻角噶啦，已經。唔係，即使俾個計數機你咧，今時今日俾個計數機你咧，都係冇用嘅。即係唔好講個對數表呢啲咁古老嘅嘢啦。即係就算俾個計數機你咧，今時今日你都係冇用噶啦，已經。即係已經計數機都俾人淘汰嘅年代嚟嘅。你諗下係咪啊？大家即係我諗，除非你係踢出嚟計啦，係嘛？除非你做工程嗰啲咯，係啦。做工程建築嗰啲規劃嗰啲咯，你可能就仲要識嘅。唔係，同埋而家計數機基本上都已經係被取代咗，已經係淘汰咗嘅嘢咧。即係同我哋而家講緊嘅人一樣，係俾人淘汰。點解你已經唔需要一部計數機？我諗有好多人屋企如果壞咗計數機，唔會話哎呀死啦，壞咗部計數機，我即刻落去下邊書局嗰度買翻部計數機先。你唔會嘅。冇壞咗咁算啦，撳掣撳得冇咁爽嘅，咁我咪攞部攞部手機嚟撳先啦。係咯，我問翻阿 Max 嚟啦，喂，你擔唔擔心麥皮出嚟冇工做？即係你點樣？所以麥皮咧教育你嘅下一代咧去面對呢個世界。我覺得咧而家今時呢一刻講緊無論生代又好，或者係而家我哋呢一代即係年紀比較大啲嘅都好啦，係需要擁抱 AI 嘅，呢樣嘢係要做嘅。咁所以其實你話香港，我覺得係礙於政治原因又好，地理原因又好，係好可惜地咧唔能夠好全面地接觸到呢個 AI 嘅。咁而家阿麥皮咧，佢今年喺呢個英國讀呢個 master 咧，其實就係讀 AI 嘅，關於佢哋建築上面嘅一啲 AI 嘅一啲 course 嚟嘅。咁所以佢而家 AI 係叻過嘅，因為而家我用緊嗰啲嘢，我有陣時嗱，因為我同佢 share 緊同一個ChatGPT 嘅 account 嘅，咁我而家我睇佢 ChatGPT 裏邊嗰啲嘢咧，有啲嘢我睇落，哇！呢咁複雜嘅嘢，我睇完我都唔明嘅嘢嚟嘅。咁佢又做緊呢啲嘢，咁所以即係如果你諗下，佢仲未出嚟投身社會，佢係諗住嚟緊會投身社會嘅人，佢如果 AI 做唔到嘅話呢，咁基本上嗱幾樣嘢，其實佢即係 computer graphic 同埋 AI 呢啲，佢一定
即係而家今時今日你仲係學唔到嘅話咧，你可能係會好落後於人嘅。咁佢都要係喺呢一方面去爭取去發展咯，係咯。咁所以我都覺得，就算譬如我哋嚟講，喂 AI 係咪唔需要咧？唔係嘅。即係你唔好諗住話，好麻煩呢樣嘢，我都係唔好想。你或多或少你都係會接觸到嘅，咁你都係要用，即係用到嘅。咁香港我都成日都話比較可惜就係你冇嘅有啲 block 咗，你要好辛苦，好似阿達姐咁。阿達姐你呢啲咁資深咁醒嘅，你就可以即係話我識得點樣去翻牆，甚至乎我俾錢去買啲 service 咁。但係好多普通人呢，其實冇乜呢個門路，而個政府亦都冇乜方向性。你話譬如我擁抱唔到呢個美國嘅 AI， 我擁抱大陸嘅 AI 得唔得？我多啲資源俾大陸嘅一啲 AI 嘅一啲技術係啦，落到嚟香港得唔得呢？係其實冇㗎，你見到今時今日得個全部嘢都係得個口行行嘅嘢係咯。我見到創新科技處咧之前有擺檔咧，就有話佢未來幾個月咧會有一個香港政府出嘅，俾香港市民用基於 DeepSeek 嘅一個 chatbot，咁就問一啲香港嘅嘢啦嚇。咁我唔知具體嘅應用可以去到邊度啦。咁又唔可以話佢冇做嘢，不過即係我諗就即係大家我覺得呢就部相對慢咯，同埋係啦，靠佢就同埋 usage 好 limited 啊，即係其實同埋講緊我成日都講呢個。係咯，擁抱 AI 咩叫擁抱？攬埋佢啊，擁抱啊！你而家呢啲邊度擁抱啊？你而家係講緊我用緊啫嘛。我有個嘢，我都唔識佢 AI 定唔 AI，總之我問完佢嘢，佢答到嘅嘢咪得咯咁。佢對嗰個人係冇好處㗎，係啊。即係開始玩 chatbot 係即係 ChatGPT 出嚟嗰陣時候嗰種狀態，即係你落後咗人哋幾多年啊？依家講緊。2-3年，數埋就嚟3年啦，係啦，數埋就嚟3年噶啦，係啊。但係依家講緊 AI 嘅發展係即係以月計噶嘛，即係你3個月之後已經係另一個世界嚟噶啦。你依家你落後人哋3年，其實人哋係唔知幾多個世界之前嘅事情咯。係咪？所以你話喂咩無處不旅遊，無處不咩話？無處不廟街啊，定無處不咩啊？我唔知佢搞好多呢啲咁嘅口行行式嘅一啲陳腔濫調。喂，你點解唔係無處不 AI 呢？你啲 AI 嘅服務又冇，你點解唔可以爭取一下？喂，我哋香港呢，雖然係中國香港，但係呢，我哋係一國兩制高度自治嘅，係唔同嘅。點解你唔爭取翻一啲？喂 AI 你落戶唔到大陸唔緊要啊，你落戶嚟啊香港啊，即係你點解唔可以爭取啊呢啲嘢啦？唔知阿 Max 你唔明啦，唔得㗎，啲資料一多咧，電腦會慢㗎，你明唔明？係啦，你講起呢樣嘢，即係我哋早幾集我哋都曾經諗過會唔會講呢個 topic，但係我哋為傳忠後，我哋都係唔好講啦，唔好講咁。哇！如果要講呢啲即係衰嘢，即係10日講唔掂咁。但係喂，即係阿達姐你啱啱提起我啦，呢資料多會變慢嘅呢啲即係好匪夷所思啊！對大家嚟講嚇，咪即係幾多10年前嘅一啲電腦概念啊？唔知幾多嚇？唔係就係即係我諗係普遍咧又好老實咁講，即係做親政府咧，無論咩國家都好啦，都有呢啲傾向嘅，你唔覺咩？即係哪怕咩日本嗰個咩數碼大臣都冇用過電腦嘛，早排。係嘛？又揭露咗出嚟，跟住然後美國亦都好多參眾兩院嗰啲資深演員就係對啲科技一無所知噶嘛。咁即係我覺得係人嘅 mindset 問題嚟嘅，即係當你去到一個年紀，你係咪一個持續學習嘅心態，就決定你係咪一個即係跟得上時代、跟得上步伐，同埋即係唔係話你認唔認到嘅問題啊，而係。即係你個心態就決定你嘅境界。即係如果你都唔留意呢個世界發生咩事嘅話咧，其實你就好難去即係你唔好怪呢個世界好快咁淘汰你咯。係啊，所以只能夠越跑越快嘅咋。係啊，咁所以我都係講緊話你與其你要諗緊 AI 會唔會取代你
嘅工作，即係或者取代你個職位嘅話咧，即係你份工定係其實唔冇我諗定係你冇唔取代嘅工作咯，係咯。係咯，係啊係一定已經取代。唔係我諗你有啲你調翻轉諗取代幾多啊？係啊，呢個我成日都有啲朋友講咧，有啲朋友即係可能話啊，我讀文科嘅喎，我唔係讀嗰科嘅喎，我點識啫？嗱呢樣嘢就好神奇啦。哦，咁你讀文科，咁你又用 smartphone 係咪先？即係你用 iPhone 用得好開心啊！你都用科技噶嘛？即係我諗，即係點樣你都要用一啲位令到自己即係 at least 知道呢個世界發生咩事先啦。咁你哪怕你用下 chatbot 都係好嘅第一步嚟嘅。但係我覺得係有個保持好奇嘅心啦，唔好理你自己讀咩科或者你本身嘅起跑線喺邊度啊。哪怕你係中年就業或者係哪怕你係就嚟退休咁都好啦。即係我覺得你如果對呢個世界發生咩事保持一個極大嘅好奇心咧，我覺得無論你咩背景咧，你都可以擁抱到 AI 嘅。係啦，咁啊，所以都係啊，即係大家即係唔好諗 AI，佢都取代唔到我嘅工作嘅，冇可能嘅，唔係冇可能嘅，佢其實係慢慢嚟取代到你某啲工作噶啦，已經好肯定嘅嘢嚟噶啦呢樣嘢。咁但係即係你到今時今日唔醒覺咧，就可能即係日後淘汰就係你啦。咁啊，所以大家要小心留意啦。係咯，即係哇！我哋即係之後咧，其實世界都係分咧，就話邊啲人係即係一啲識用 AI 去即係能夠幫助到佢自己工作嘅人，咁就可以留低。即係當一啲人係唔能夠去擁抱 AI，唔能夠即係活用 AI 喺佢嘅工作上面，就會即係逐漸會係變咗弱勢嗰一班咯。係啊，嗱，所以唔係我記得咧，我響好早期嘅時候，我哋響Telegram 嗰度咧都有同啲朋友仔講過話，我其實向好嗰方面諗嘅。當 AI 逐步取代人嘅工作嘅時候咧，其實人嘅工時咧就可以越嚟越短啦。好多嘢 AI 做咗啦，你唔使做咁多。咁你諗下，你每日嘅工作時間咧係越嚟越少嘅。咁呢個係一個大方向嚟嘅，大家唔使話哇，即係我由朝做到晚，然之後又由晚做到朝咁樣。可能大家每日係花2-3個鐘頭時間，或者甚至乎返2日放1日。咁呢啲唔好話啊，唔可能啊，呢啲冇啊，香港冇啊。你慢慢地，香港都係世界嘅一部分，始終都要融入呢一個咁嘅一個世界裏邊，冇咁多嘢俾你做啊，我又冇咁樂觀，其實係咪啊？我冇咁樂觀，其實即係你唔係啊，新師傅，你而家都係已經係咁啦。點講咧？唔係即係即係一路以嚟咧，即係科技即係話可以幫我哋去減輕我哋嘅工作咧。你只會越做越多啊嘛，能者多勞。係啊，我覺得就係話越嚟，即係你當你空出咗嚟啲時間，你就會做更加多嘅嘢，即係或者被要求做更加多嘅嘢。即係呢個唔係，所以咧，我覺得咧，但係當你冇更加多嘅嘢做嘅時候，你咪唔使做咁多嘢咯。已經冇更加多嘅嘢做啦，個個都已經 AI 做晒嘅時候，始終有一日係咁樣嘅。我諗但係我又需要一個人做咯嚇啲嘢。係啦，好多企業咧而家仲係未係好 ready 咁樣去擁抱 AI 嘅。首先本身啲管理層嘅未必識啦嚇，又或者未必跟得接啦。然後可能反而係啲中層或者基層嘅員工去自己研究，可能仲叻過老細咁樣。咁當然啦，你會唔會可以 bottom up 咁影響翻啲 management 做一啲更加好嘅決定係一件事啦。咁但係未來嘅一啲職場嘅階梯啊，會唔會第時 junior role 嘅一個expectation 係同而家嘅會好唔同啦？首先一樣嘢就係未必係要求啲 junior role 有手把眼見功夫噶啦，可能係一啲你要解難嘅能力啊，你操控 AI agent 嘅能力啊，至少係要有呢方面嘅經驗啦。咁另外就係你點樣去培訓到呢啲
即係新形態嘅 junior 人點樣去晉升佢哋嘅階梯。以前就話咩management trainee 係咪啊？即係啲大公司好興噶嘛，即係3年嘅 program 啊，每個部門做幾個月，咁就即係之後就可以做一個晉身管理層啦。咁即係係有啲咁嘅 program，可能會即係會日出現一個趨勢，就話嗰個架構會更加 flat 咯，即係會係會㗎，即係唔需要咁多中層管理架床疊屋係啦。咁可能因為當即係底層啦，相對底層嘅人其實有開始 adopt 一啲即係透過一啲呢啲咁嘅工具攞到一啲係即係中層嘅一啲嘅 requirement 啦，或者一啲 skill set 啦，咁去。但係反而咧，你見到而家科技界趨勢咧，都係可能 developer 嘅職位少咗之後咧，多咗 role 咧係做譬如 product manager 啊呢啲類型嘅 role 咧。點解咧？因為人同人之間嘅 interaction 咧，未必咁容易俾 AI 取代到啦。然後可能真係有好多位都係需要人嚟嘅判斷啊，或者協調啊，或者文化上嘅嘢係未必係咁快AI 可以干涉得到咯。其實即係所以就兩種趨勢嘅，即係講緊一路以嚟咧，即係話科技去取代一啲人嘅工作咧，咁呢個係啱嘅。但係咧，即係另外一方面就因為呢啲新嘅科技咧，你就會產生好多新嘅職位嘅。咁所以都係㗎。所以當大家去 adopt 呢啲嘅新嘅科技嘅時候，咁咪會你可能就會走位去咗呢啲新嘅職位嗰度咯。即係你唔再係以前嗰啲 role 咁。而係可能會即係你變咗即係 AI enabled 嘅一個嘅employee 嚇，即係或者有啲 management 咁樣去 take over 咗，即係一啲新嘅呢啲嘅 position 咯。係啊，所以我諗要留意住呢個職場嘅轉變啦，係嘛？即係我諗第時 HR 嘅角色又可能好唔同啦。然後而家我哋慣常嘅職位嘅範圍啦，同定義啦，都會好同而家好大出入噶啦。咁所以奉勸大家嚇，無論係職場新鮮人又好，又或者已經做咗10年8年嘢嚇，即係都諗住要出邊揾下工啊，轉下跑道啊嘅朋友又好，或者係自己覺得好間大公司覺得好安逸嘅朋友，等退休都好啦嚇。我諗都要即係留意住有翻呢種憂患意識啦，知道呢個世界公司一定係會因應競爭嘅嚟對手用 AI 提升到咁高效率，肯定管理層一定會意識到有呢個需要，然後引入更加多嘅科技去取代更加多嘅繁瑣嘅東西又好，或者係一啲人類未必最擅長，係機器更加擅長嘅工作咯。同埋依家真係 AI 行得好快，即係你跟慢啲咧，即係你可能幾個月之後啲 AI 已經進步到一個即係你想象唔到嘅情況，所以係即係一定要去留意咯。係啊，所以如果係唔係好熟悉呢個領域嘅咁當然可以聽多啲我哋嘅節目啦，亦都可以嚟下我哋茶聚啦，我哋行內人士可以交流下啦。當然我哋都學得好辛苦嘅，不過即係我哋都應該好多即係我哋嘅即係互相交流觀察啦、體會啦，係啦，咁互相交流啦，睇下大家學到啲咩啦，交換情報啦。咁我諗今集講住咁多先啦，好唔好啊？咁今集係第1006集嘅 HKPUG Podcast 喺呢度結束啦。咁
下個禮拜再同大家講更加多科技有趣嘅話題啦，同大家講聲拜拜。拜拜。